阿里巴巴咁頭先都分析過，即係嗰啲中概股啊，唐牛就話彈出彈入到，即係佢都睇唔清個方向啦。好，咁我就話阿里巴巴現價可唔可以入咧？你博佢弹出嗰下买，然后弹翻入去赢钱咁样咯，即系係。难真系难嘅，你估唔到啊！究竟佢哋即系中美自己嘅国力系去到咩境况？你话喂因为最惨你话佢业绩正正常常啦，咁佢都系 keep 住咁样去做，你话差唔系差，好唔系好，咁PE OK 啦，十零倍，即系你话如果从估值嗰度咧。就完全冇問題嘅，就阿里巴巴。但係你話從政策嘅角度咧，你估唔到嘅時候咧，係比較難搞。我就建議你真係買嘅話，你睇住100蚊大位啦。我當100蚊係一個幾關鍵嘅位置。如果你呢啲位啊，見佢跌咗4% 落嚟，抵搏嘅，搏佢反彈，咁咪睇下會唔會彈到上120蚊或者更高咯。咁你穿100蚊，可能到時啲中概或者啲消息有差嘅時候，咁你要穿要走咯。我諗你都係要用翻一個。短炒嘅心态去谂咯，中长线我谂暂时冇乜中长线，因为始终嗰个国力都未完，你好难用中长线去谂啊。同埋本身你话除咗中概之外，内地政府嘅对于即系啲龙头嘅监管其实都冇停过噶嘛，即系佢自己自身都仲有啲问题嘅时候，咁你好难去谂中长线咯。短炒你用短炒嘅心态去炒 OK 嘅，我觉得。